喂，巴打，今晚我親自下廚啊！你想食咩啊？食咩啊？是但啦。有冇買啲咩餸翻嚟啊？我買咗條魚啊，食魚好冇啊？不過我想食蒸喎。食蒸？係啊，蒸啊！佢最中意蒸出嚟嗰陣腥味啊！唉，諗起真係令人回味啊！你係咪真係想食啊？我俾你啊！喂，你又想點啊？就係你話要食蒸嘅，你又嚟呢味嘢，你厭唔厭㗎？集集都係咁嘅，你唔厭啊，啲觀眾都厭啦。食啦！唔要啊！喂，醒啦醒啦！喂，醒啦醒啦！做乜事啊？你醒啦？你又發埋啲咩鹹濕夢啊？因兩兄弟常常做重複的事，況且是思想不是真正實行，令他們精神恍惚，時常發白日夢。心理學這些人士解離性症狀，常見於焦慮或壓力過大人士。